我話各位網友，咁啊我咧就非常之中意夕陽嘅。而家我身處呢度咧就係叫大鵬灣，哇！直情好似佢嗰啲，即係雖然我冇去過啲咩加勒比海啊、馬爾代夫啊咁啊，都直情有嗰種度假屋嗰種 feel， 我覺得。所以咧，即係有時真係不假外求嘅。呢度咧喺高雄咧就個零鐘頭就去到啦。睇可唔可以 zoom 緊呢個日落先？嗱，仲有日落 ，OK， 啊幾鬼正，就係呢個就係間房啊，落地玻璃望出嚟嘅景色咁樣。出面就係小琉球啦。你呢度一望見到都見到小琉球添。好啦，咁咧我就放假晒啊！我放假3天，咁但係咧3天裏邊咧就要感謝團隊嘅努力，所以我哋完全兩邊平台 CC 新聞同埋財富 BB 班嘅 YouTube 兼 Patreon 咧都係維持服務嘅。咁啊，今日就9月16號啦。咁今日1點新聞咧就出咗笑談中國經濟啦。聽日星期3咧就會有一個錄製咗個 Charlie Kirk 嘅特別節目嚟嘅。咁我諗如果大家都近排都會好知道 Charlie Kirk 呢單新聞啦，咁如果你想了解多啲，或者聽下佢究竟啲片段裏邊係有啲咩表現嘅話咧，咁我哋留意聽日嘅1點鐘節目啦。星期3咧我就會出唔係星期4咧我就會提早出經濟 KFC。今次咧就同阿博士同埋 Jackie 咧講個幾過癮嘅 topic 嘅，就係赤馬紅羊劫遇上經濟週期咁樣。好啦，Patreon 節目方面咧就琴日出咗個財富閒談，咁啊講導讀一下咧今晚債券專訪督參嘅債券操作。聽日嘅唔係今日星期二係啦，因為今日嘅 Patreon 節目咧就係揀股 BB 班，咁我就會講3隻美股 IPO。包括就係 Gemini 啦，包括 Figure 啦等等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歡迎加入 BB 班啦。咁啊，聽日咧都係 BB 班，聽日就係債券 BB 班嚇。咁因為咧今晚嘅美股焚化爐咧就會出全集嘅 Doctor 專訪嘅。咁就大家想知道嚟緊減息啦，好有機會啊！星期4翻嚟咧就會知道係咪減息啦。咁我哋點樣作為債券投資者點樣應對呢個減息週期咧咁樣？咁星期4咧嘅 Patreon 節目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哈德力嘅接受訪問，咁佢會講呢個美日貿易協定啦，同埋呢個關稅點解冇導致到物價通脹咧？暫時咁樣。咁去到夜晚，如果你係美股焚化爐嘅觀眾嘅話咧，今晚咧就係出頭先講嘅啦，就係 Doctor 嘅成集專訪。咁無論你係買咗債又好，未買債好咧，咁我都相信你都會想知道咧點樣部署嘅。一個資深嘅債券投資者點部署啦。聽日咧就會出揾咗 Rex 老友 Rex 咧就分享下講下 Benz 點解咧會喺中國市場咧就瀨晒嘢咁樣。咁咧就星期4咧就會係出一個 Tom Lee 嘅唔係我訪問 Tom Lee，又分享翻 Tom Lee 嘅專訪，係一個華爾街最炙手可熱嘅 star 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就所以呢3日裏邊咧，雖然我放假咧，但係 CC 新聞同埋財富 BB 班嘅 Patreon YouTube 咧繼續運作。咁咧希望感謝各位大家支持，咁我就繼續享受下呢個假期，繼續睇日落。OK， 咁啊放完假翻嚟再同大家見面啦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zoom 個日落先，係 zoom 唔到。